今日悶悶地打俾阿琴先。好啊，打俾阿琴啊。歡迎致電生命之流熱線。廣東話請按7字，普通話請按2字。咩嚟㗎？噏咩啊？喂，係咪想聽廣東話？謝飯啊！ Hello，大家好，我係琴琴。我係阿 Jo，我係 Mandy。我係 Summer。我係 CY，大家好。係咪好耐冇見啊？我哋哇，好耐冇見啦，好耐冇見啦，大家別來無恙啊嘛。我覺得我同你哋好陌生啊！突然間，喂，咪住先，點解養養下又多咗個人嘅？係啦，我想問點解多咗個樣喺度嘅？有啲驚喎，你識唔識㗎？別來無恙養咗個人出嚟，唔係好熟可能。係影幅相嚟嘅喎，嗰個唔係人嚟，唔喐嘅點解？喐下啦大，家好啊，我係路人甲羅漢果啊。落去飲得㗎。飲唔飲得㗎好健康啊！我要攞係咯嚟煲水飲嘅。點啊嗰個？喂，喂，我係點啊？大家最近今日咧就所有嘅內容都交俾呢位羅漢哥自己主持。咁首先我就教大家點樣煲呢個羅漢果茶。喂，冷靜啲先。但係我聽講好似你哋今日個主題唔係講呢啲嘢嘅喎。唔係咩？都同羅漢果有關嘅喎，我覺得羅漢果茶係啊，我覺得都要潤一潤嘅。係咪養生呀？我哋今日講啲嘢係唔係啊，羅漢果係咪羅漢果茶唔可以下火㗎？係啊，我清潤下嘛，我幾乎聽到話要嚟鹹濕添。羅漢果嚟鹹濕，咩啊？羅漢果點鹹濕啊？你落羅漢果咗鹹金桔落去係咪？羅漢果係去濕唔係鹹濕。哦，明白。好啦係，入翻正題咧，各位，我哋今日邀請呢位羅漢果先生入嚟，唔係淨係叫佢教我哋煲羅漢果茶㗎，講下火嘅嘢㗎，我哋仲有啲咩要傾㗎？下火緊火，係啦，好因為火啊！清熱係啦，因為嗯燥底所以去要下火濕排。毒。哦，去濕排毒清熱，咁即係平衡啦，係咪啊？冇錯啦。平衡，咦？平衡身體啊？除咗身體，仲有心靈啦。心靈啊？心靈點平衡啊？身體就話飲涼茶啫，羅漢果啊、夏枯草啊，去下濕啊。心靈點平衡？我想知。大家燥嘅時候、攰嘅時候，咪講粗口躺平下咯，哦，我係講粗口添。講粗口都可以㗎，可以。講下書法就但係有冇用咧？冇用咯。點解要講先？因為燥啊，越講越燥嘅喎，粗口會。跟住會講到變廢佬啊！點啊？個肺燥都要潤一潤嘅喎。係啊，係咯。咁如果鬧人唔得、發脾唔得之後，咁有咩方法可以解決啊？做運動，去唱 K，啊，都可以嘅，做運動同埋唱 K，啲人話發泄出嚟啊嘛，嗌啊嘛。打嗯，玩過山車，咁呢個要去海洋公園啊？揾人嚟咬啊？得唔得？得啊，得哇啊，有人俾你咬冇問題啊。你揾人嚟搣都仲得啊。唔知邊個搣邊個？我真係互唔知搣喎，咯，或者買嚿豬肉翻嚟自己搣咯。豬肉豬肉豬肉一個搣頭皮，一個搣腳皮，咁咪互搣咯。哇，唔好啩，搣皮啲頭皮搣腳皮咁肉酸，講到講恐怖片嗰啲鬼片咁。嗱，我哋快啲入題啦。究竟點解我哋今日要講呢啲平衡嘢咧？究竟我哋今日想講啲咩咧？闊別咗咁多個月，係啊，點解咧？因為我哋發覺咧，呢輪啲人好多人都好燥底啊，真係。嗯，咁係咪同嗱啲人成日都話咧白運九運啦？咁嚟緊開始啲人就話4月係咪啊？正式係咪九運入到嚟啦？其實而家九運已經入緊嚟㗎啦。咁白運咧就退緊㗎咯喎。咁而家就話有兩股嘅能量啦，白運同九運呢兩股能量咧喺度互相咧係增持緊啊咁樣。咁所以咧就會導致咧我哋啲人咧就比較容易燥底嘅，容易將我哋啲情緒放大啦。
或者好小事都好咧，個人都好敏感咯。我又想睇係咪真嘅咯？大家講下呢幾日有冇啲咩特別嘅感受？我最近呢幾日做嘢特別燥啊，無論係我嘅客戶啊，定係我自己本人都極度燥底，好躁動，大家都啱嘛？其他人咧都有冇啊？我又好似冇喎，可能太忙都唔得閒燥。咁你身體上有冇任何嘅反應？反而我係上個月月尾大啲咯個反應。大嘅意思係身體唔舒服。頭痛咯。2月尾嗰2個禮拜其實 keep 住頭痛嘅，咁個人又好似長期都唔在狀態咁樣。係。咁反而過咗嗰2個禮拜，3月頭開始就舒服翻好多啦。係咁樣，係啦。咁 Mandy 咧？其實我就不嬲都係情緒化派嚟嘅，所以你問有冇特別燥底咧，就我覺得都係差唔多。但係你問個身體上面有冇啲特別嘅感覺，就係呢2日啦，瞓得唔係咁好嘅，係啦，咁可能係半夜成日會無端扎醒啦，跟住成身汗咁樣啦。嗱，我未到更年期啊嚇，但係就係有啲咁嘅反應，係都係幾唔舒服噶咯，係啦。同埋即係熱嘅。咦？但係我發現，如果你哋咁講，我真係3月頭開始學翻瑜伽之後咧，我係狀態好咗好多嘅。做咗啲運動。因為瑜伽都係平衡噶嘛。係。咁我成個月都做啦，咁樣係真係差好遠嘅。係啦，個人穩咗嘅，真係會係啦。係啦，做運動係真係好好，即係拉下筋啊嗰啲，其實係真係好好咯。係。咁解決方法係咪就係做下瑜伽？唔係，即係你拉筋啊，令自己放鬆成個人咧，因為你本身繃緊咗咧，嗰啲位有啲情緒積聚噶嘛，其實都會特別係肩頸位啊。咁你拉翻開嘅時候，其實你個人係鬆咗，同埋睇嘢嘅角度都會闊咗，同埋冇咁易燥底咯。真係嘅，我覺得係咁樣。咁我就覺得呢排啲關節有啲發炎咁樣咯。咁同埋都會係見到條街上邊啲人都比較急躁啲，見到有啲交通意外咧，都係一啲急躁嘅司機去引致咯。我就冇乜特別嘅，因為可能我本身咧，我每日咧，即係我有練開經啊。咁我都會即係我練完經之後，我都會靜些少再睇翻啲嘢咁樣嘅。咁所以我又 OK 嘅，同埋即係我見到啲人啲開始嚟嗰時候，我就會知道，即係可能係練完經之後咧，都可能有個叫做覺察力啦，都知道發生咩事嘅。咁所以我就唔會俾嗰個人拉落去，但我就會處於一個咧，我就唔出聲，我就係齋聽，我唔作任何嘅評論咯。因為我睇到嗰能量嗰陣時咧，我知道發生緊咩事噶嘛，咁我冇理由再中伏噶嘛，我只能夠咁樣咯。即係其實就算我而家翻公司都有嘅，啲人都會係咁樣咯，見到咁，但係我就唔係好理咯，咪由佢得佢咯。即使你加把聲來講咧，叫佢咧你做下呼吸啦，個人冷靜啲，但係嗰下佢哋係唔會聽得入耳噶。唔知點解嘅，你講乜佢都唔知嘅，只會咧你越講佢越敏喎。唯一就係處理方法就話我唔出聲，亦都唔俾任何建議，就係聽咗先。跟住之後咧，佢好啲嗰陣時咧，跟住佢再問我嗰時，我咪再答佢咯。咁佢嗰下咧，佢就會聽得入耳啦，明啦咁樣咯。所以其實而家啲3、4啲能量都唔能夠忽視咯。其實都幾兇猛嘅。譬如頭先阿羅漢講啦，交通意外特別多啦，係啦，跟住喺街度突然間咧，你見到有啲僆仔咧，即係可能又臨近考試測驗啦而家，咁阿媽咪可能佢問多一樣嘢，佢就發啲喺街度嗌啊大叫咯。其實你見到咧，除咗可能嘅節奏上啦，香港嘅填鴨式教育啊，返工啊太快啦，根本啲人冇時間落嚟停一停唞一唞啊。所以係啲人嘅情緒咧更加容易爆發咯，
你新聞講起呢樣嘢咧，今日因為其實咧我教班啦，跟住個同即係隔離個同事講話，佢琴日係俾個老師鬧嘅。咁事緣就係因為啲仔跑嚟跑去啊，跟住咁啱俾個主任見到啊，又唔知點解俾個主任見到啦，跟住入到去爆啲仔啦，然後佢爆埋個導師，即係我同事啦。因為其實咧學校真係好少爆到，即係鬧導師嘅咁樣。係啦，咁跟住我咁誇張，即係又係琴日啊嘛。咁跟住之後，我覺得其實好少可真係會發生呢啲嘢咯。即係老師其實對導師係好客氣嘅，因為點知個導師會對啲仔點㗎嘛。其實跟住我都覺得好奇怪咯，點解會咁樣？可能個老師自己都本身好嘈咁樣。老師都有情緒㗎嘛，佢都有自己家庭問題嚟嘅。老師係人嚟嘅。咁正常嘅，不過就老師應該自己都有個專業操守喺度咯，要將自己個人嘅問題首先真係要放埋一邊先咯，要適當處理啲學生問題咯。因為我哋唔敢好惡同埋鬧，係因為真係驚佢睇唔開，我無謂要孭依個包袱咁樣咯，責任咁樣係啦，啱。咁我自己就頭痛咗2日啦，係啦，選擇嘅方法就係盡量幫暈自己瞓覺。係啦，咁可能會好啲。但係我想問咧，喺頭先綜合你哋所講嘅嘢啦，咁我曾經都聽過一個理論嘅，因為當呢個能量係非常之混亂嘅時候，其實係最容易就勾起我哋心底裏邊最深層嘅情緒出嚟嘅。我想問你哋有冇聽過？冇喎，有嘅，會傳染咯。應該有幾種啦，會傳染啦，因為你記住，空氣嘅流動係周圍走噶嘛。人與人之間嘅接觸，我哋都會有叫做能量交流噶嘛，啱唔啱先？我哋講嘢嗰陣時，我哋會因應對方嘅説話，我哋都會被觸動到啦，啱唔啱先？咁呢個天地之間嘅萬物，其實所有都有個連結喺度嘅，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好正常嘅事嚟咯。而點解喺呢段時間亦都會勾起我哋一啲深層嘅創傷啦，或者曾經係一啲嘅唔好嘅經歷？源自於裏邊，我哋以為解決咗，或者甚至乎我哋都曾經解決咗嘅，而係未完全徹底真係放低。咁亦都會因為一啲嘅問題，我哋有新舊問題啦，我形容，咁就會因為突然間某一句説話啦，而係觸動到我哋嘅裏邊嘅核心問題未處理嗰個，咁就會勾起呢一樣嘢咯。咁跟住個情緒就會放大，然後就可能我哋講者無意，聽者有心，亦都因為咁樣而將呢股能量越發越大咯。其實而家充斥住，我諗好多地方都係呢股能量充斥住嘅，唔係講緊就話會唔會一樣嘢嚟觸及我哋。我諗係其實第二邊都係嘅，就算我喺公司我都會見到嘅，係啊。咁呢個就係話我哋自己如果知道嘅話，我哋用咩方法去處理咯？自己要知咯。咁有冇啲好嘅建議啊？如果我覺察到我有呢個情況啦，咁樣我可以做啲咩去協助自己咧？嗱，如果你話你發覺有，咁你自己又覺得有咩方法可以處理到啊？如果你又會覺得用咩方法可以處理到，有咩建議啊？俾自己。你問我啊？我使用我自己嘅產品嘅喎。你用你嘅產品，我會用擴香精油啦，我會點蠟燭啦，係啦。咁跟住之後，其實我都會噴霧啦，同埋其實係將自己拉翻去一個靜嘅狀態先，會諗下先發生咩事先，係啦。究竟係咪我而家睇到個實質嘅畫面，係咪真正係呢個畫面啦？我自己會做呢個行為啦。咁幫唔幫到啊？如果你用翻你自己公司嘅產品啊、蠟燭啊、噴霧啊嗰啲，幫到，點會幫唔到啊？幫到嗰下，你個人真係完全處於一個靜態嘅，都好清楚自己。應該咁講啦，其實當用咗之後咧，其實係會令我開始靜，冇咁跳動先。首先個頻率，咁當你靜嘅時候，你先可以思考噶嘛。咁你思考嘅時候，你先可以睇得清一件事啊嘛。係咯，即係對我嚟講，我覺得嗰個次序係會咁樣去咯。其實都係噶嗱，如果有產品用，都係用產品啦，係咪先？即係嗱，講真嗱，你話我冇產品用，咁我點啊？咁咪
其實好多時咧，我諗出邊坊間都好多講嘅，就算學校都係嘅，見到小朋友發脾氣，冷靜啲先，不如嚟翻個深呼吸，係咪啊？叫佢哋一定呼吸咗先，等個人自己冷靜翻落嚟。如果屋企有公園嘅，咪落公園見多啲綠色嘅嘢，或者望下窗或者街景，望下窗邊嘅雲咯，自己慢慢靜翻落嚟，做下深呼吸咯。因為未必個人會有一啲嘅產品。嗱，最好啦，如果有沙灘嗰啲，行沙灘，唔係叫你行落海啊，喺沙灘海邊啊行下，好好地嘅淨化，係咪先？即係其實都係令到我哋個人比較可以靜啲嘅。同埋咧，我覺得可以譬如你特別混亂嘅時候咧，有啲人咪會選擇我要睇啲其他嘢去轉移我視線嘅。但係咧有陣時咧，譬如你睇好多 social media 咧，你本身燥底咧，你會越睇越亂嘅，因為社會上面真係好多即係負能量啦。你越睇嗰啲，其實就會越攰咯，越負咯。咁所以即係你頭先問有啲咩嘅方法咧，其實就真係靜心啦，同埋可能睇書會好過睇碌手機咯。我自己認為，我試過咧，好似真係試過有一次我煮下飯，即係突然間有情緒到，唔係姨媽到啊嚇，跟住咧，我好似嗰下真係熄晒啲嘢，好似切緊嘢，跟住我放低啲嘢，好似真係定咗個人先，然後就 loop 唔係 loop 嘅，睇下喺度發生咩事，再溫多次成件事，我有啲咩情緒我要處理，我要喊我就喊，我要即係總之我要做嘅嘢，如果可以做到我就做啦。咁最後咧，我真係落咗街，去咗散步，係啦。咁散完步，個人係即係當然你散步期間，我都係專注散步啦，唔去俾其他嘢 trap 住咗自己，除咗過馬路之外。咁所以咁之後其實個人係清晰好多，但係都係會有一啲唔舒服嘅感覺，但係起碼個人過濾咗第一陣最辛苦嗰陣先咯。咁然後就慢慢就 OK， 就翻屋企煮埋餐飯咁樣。好嘢喎，又得成壇嘢。我好似係煲緊嘢。喂，咁你因為真係會。你有冇熄火㗎？唔係，我有熄嘅，我一定有熄火。然後因為我切緊嘢嘅時候，我有情緒，我會整親自己啊嘛。咁我啲嘢可以擺低，咁我咪掉低先咯。咁最記得我係要熄火，同埋我要拎鎖匙，即係唔係又要過咯，都拎鎖匙。係啦，就係咁樣咯。即係我覺得係唔需要一下冚熄咗嗰樣嘢，但係起碼散咗第一陣最唔舒服嗰個感覺先咯。係啦。如果我哋喺係咯教小朋友嚟講，即係如果佢嗰下好有情緒，咁你做乜都其實你講咩道理佢都唔會聽㗎啦。咁都有啲坊間都有啲專家去教，可以俾佢去即係問下佢咁其實停一停先。咁你而家身體有冇啲咩感覺？譬如話我好肚餓啊，使唔使飲啖水啊？使唔使去出去行個圈啊？咁樣咯，即係如果喺學校發生呢啲事，即係小朋友情緒有失控啊，咁你通常都會 side check 咗佢先咯，係啦，等佢真係諗下，其實我而家想做啲咩啊？咁等佢唔好諗到當下令佢心情唔好嘅嘢咯。咁我分享下最近聽朋友講啦，咁咧佢學校嗰度咧就有個學生咁就考試就成績就未如父母哋嘅要求，係啦，咁就總之夜晚派卷，夜晚翻去簽名，搞到好唔開心。咁啊，第二日翻嚟都要見社工嗰啲咁樣噶啦。咁啊捱過咗一兩日，咁然之後咧喺佢個班嗰度咧又有件事情發生咗，就係另一個同學啦，咁佢俾人捉到喺附近學校附近喺度玩手機。咁就暫時俾老師收住先嘅，其實都唔係長期收嘅，只不過係提醒佢唔好喺街度玩，注意安全咁嗰啲咁樣嘅啫。咁咧呢個同學咧就可能又係因為最近啲能量嘅比較火啲燥啲啦，咁佢咧就話我好想要一個痛覺嚟到去刺激自己啊，咁佢就揾啲間尺啊，揾鉸剪啊喺度解手，男仔嚟嘅喎，係啦。
冇乜點大流血嘅，但係你會見到啲刮痕咯。咁跟住之後咧，佢就喺班入邊宣揚我真係冇希望啦，冇電，因為佢唔知道電話係放學會俾翻佢嘅。佢話冇希望咯，我冇咗部電話啦咁樣。跟住嗰個因為呢個考試卷達不到父母要求嗰位同學咧，佢又trigger到佢啲情緒，咁又開始再喊過咯。咁就即係互相傳染。咁之後呢個都係要抽離佢出嚟同佢去傾下偈啊嗰啲咁樣咯。個男即係嗰個冇電話嗰個好快搞掂咗啦，因為佢嘅原因就係冇電話啫。咁原來放有㗎啦，咁即係冇嘢啦，係啦。咁但反而嗰個屋企嗰個就都真係難搞啲咁樣咯，就係咁啦。咁最後如果咁樣嘅話，你係咪即係需要去揾佢家長去？即係我作個比喻，係如果作為一個教員身份啦，咁如果喺呢個情況係真係要揾社工協助啊，定係其實老師都會去揾家長去傾下？其實如果係嘅話，係社工去同佢家長聯繫先咯，因為始終情緒有失控，係啦。咁社工第一浸先嘅。補充下，聽講嗰位學生係筆試不合格嘅，係啦，係合格嘅，有 B 嘅咁樣咯。哇！即係壓力大啦，呢個就係關乎於唔係自己壓力咯，係阿媽屋企人俾壓力咯。咁啊，羅漢哥咧，你最近有冇除咗頭先話喺街上面見到啲人好似零舍燥底之外，有冇啲顧客啊？都冇乜大嘅嘢令到我燥底嘅，會有一啲比較急嘅客啦，可以咁講，即係可能會成日催住有未啊，要趕時間啊，走啊咁。但係會見到街上邊嘅人急躁啲嘅，即係譬如啲過馬路啊，爭少少都走去衝啊，咁有時就係即係啲車與車之間爭少少，其實讓一讓就冇咁多意外啊，又或者係上車排隊嘅時間，就梗又會有啲人喺側邊衝出嚟打尖啊，咁就會搞到好似個氣氛好緊張啊咁樣咯。咁我知啦。哇！最近大家節目出街唔知可能再隔多個禮拜啦。最近都真係有啲檢控呢個行人重燈嘅措施實行緊啊。咁啱 timing 喎又會。但係而家咧個市道咧唔係咁好啊，咁咧我又要硬踢落下一個我哋嘅題目啦。咁就係其實呢一個喺香港而家市道唔係咁好嘅情況下咧，咁我哋呢啲想追夢嘅人又點樣可以去實行咧？市道唔好咁咪要檢控下你，增加下收入咯。市道唔好，咁就係喺呢個比較低迷嘅時間，就係時候俾人去諗下有冇機會去發展自己夢想或者發展自己事業嘅一個時間啦。有危咪即係有機咯，即係覺得而家個市道差，覺得樣都死嘅，但唔係㗎喎。好多時話個市道差，就係有好多一班年青人為咗追夢反傳統去創業咯，但係又成功喎。因為喺呢個市道低嘅時間，可能會更加諗到一啲創新嘅方式去開展佢哋嘅事業或者夢想啦。就或者可能佢哋真係會膽粗粗喺海旁公園咁樣開個檔，咁樣都有機會可以俾佢哋試一下，去嘗試做自己想做嘅嘢啦。但我又想問下咧，唔好意思啊，咁我想問咧，如果譬如話喺海旁嗰度開個檔嗰啲咁樣，其實成本要幾多咧？就算膽粗粗都要計成本㗎喎。我哋都見過咧，響海旁應該都好啲。我見過響朗豪坊過馬路嗰度，咪有個亞蘭中心，夜晚嚟亞蘭中心有兩個後生女搭個檔出嚟話開塔羅牌咯。但係嗰度係人山人海，唔知啊，係啊。但係前面就係有啲busking 嗰啲咁樣，跟住後面
就係有塔羅檔，跟住好似啲嗰啲佢答到係好似係人哋嗰啲電信嗰啲咧開嗰啲開單嗰啲 sales 嗰啲咁樣咯，係啦。有冇生意啊？咁我唔知啊，但係反而嗰啲係咪會唔會俾人捉啫？我哋係咯，會唔會咧？係啦，冇收錢就應該冇俾人捉，除非告你阻街。冇收錢啊？係啊。咁佢除非即係佢免費，但係都俾人告阻街，定係有收錢就告阻街啊？收錢呢樣嘢咧，就係因為你冇任何牌照而做呢個進行呢個交易嘅。咁咧，你阻街咧就係啲人覺唔覺得你阻街嘅啫。其實基本上都有機會講嘅，但係係啦，即係話呢個係我個範圍，你唔可以進入咁樣咯。哦，係咯，冇可能就咁樣噶喎，搞到好似電信嗰啲動角牌咁，有個嘢有啲怪喎。如果咁樣，其實如果冇人投訴都應該係冇問題㗎。係咪啊？正常旺角嗰頭應該都唔會有人投訴，除非你唱歌唱嗰啲唔知咩歌，跳舞先俾人嘈嘅啫，應該係嘛？都冇啦，而家之前剷除咗，冇啦，咁靜，仲邊人嚟呢度啫？係咯，咁啲人去咗邊度發夢咧？唔知喎，移晒民咯，移晒民咁，但係冇移民嗰啲都仲喺香港都好多人㗎嘛，佢哋都想網上追夢。咁但係點樣喺網上度追夢咧？其實我哋譬如做身心靈呢一行咧，即係好多時，譬如我哋做塔羅又真係未必需要實體面對面嘅。我見到好多人咧，即係好多妹妹仔直情係開個 IG 就出嚟接客噶啦。點樣去收錢啊？咪用 FPS 咯 ，PayMe 咯。等等先，我聽到咩？你另外有遐想喎。係抽牌嘅接客 ，OK。接客咯，係啊。接客抽牌。唔係呢個兩個妹妹仔接客咧，咁我哋就令到有啲性別嘅觀眾有啲遐想。係咩？我冇喎。或者接客自己反省下啦，你。咁我就。佢哋真係就咁攞個 FPS 出嚟，然後連一個公司電話都唔使要㗎，因為直接喺 IGDM 嗰度已經係，基本上係冇成本可言，我覺得係啦。但係都要有人去，即係有人幫襯你先得咯。我自己咁睇。係咯，係咯。咁你又有冇生意嘅咧？其實我都想知喎。定係佢好平，所以20蚊一次啊？佢聽下你噏乜都好啊？定係咁樣咧？即係唔知喎，都平，我唔知平唔平，因為我冇幫襯啦。但係我會覺得好似佢哋嘅客源咧，亦都可能係啲比較少、比較年紀細嘅，即係一啲嘅客人咯。咁所以你話收得貴就一定唔會啦，可能係10零蚊一條咁樣咯。哇，好平喎，真係。係咯，可能未必講得好深入咧。又或者佢想平啲，咁可以再吸納多啲客。係啊，因為我發覺咧，香港人咧都比較中意有實體店呢樣嘢。咁會唔會其實有實體店去揾個客源又會好啲咧？未必咯，因為其實喺身心靈，就算你開實體店都唔好話身心靈啊，就算你睇街嗰啲都有好多賣咖啡啊，可能茶餐廳唔知咩。但係其實捱唔好耐嘅啫，有啲半年、1年都死嘅。身心靈咧就更加，因為你都唔係地鋪嚟噶嘛，一定係樓上鋪，都係租貴。咁宣傳嗰啲你又未必可以好似人哋嘅地面嗰做宣傳，咪咯。咁你都係靠口碑，靠啲朋友或者你 IG、Facebook 啊嗰啲啫嘛，所以都唔係咁容易生存到㗎。但係要守咯。即係可能你開咗間鋪，可能最先嗰時咪就係你可能屋企人朋友啲 friend 嚟支持下，但係你頭嗰1浸2浸你就冇噶啦嘛，之後你一定係要靠你自己嘅，靠你自己做嘅嘢出嚟究竟得唔得？跟住朋友介紹，可能朋友介紹一啲生嘅客上嚟，跟住佢覺得你得，佢咪再介紹第啲人咯。但係唔會即刻有好多嘢翻嚟嘅，唔會嘅，中間嘅過程起碼要捱1-2年咯。你要慢慢儲客咯，係啊，唔係話開咗間鋪就一定有人嚟，絕對唔會係咁咯。係啦，有冇補充啊？同埋都配合本身，即係嗰個店主用咩嘅宣傳手法嘅，即係可能有啲真係會上下啲網台啊，咁樣咪知名度咪會即係快啲會儲到客咯。咁但係有啲真係冇嘅，就咁開咗個 IG
唔多點樣去 update 嘅話，咁就真係做唔起咯。就算啲人有網台都好啦，都唔代表係企得穩陣嘅咯。因為去到最後，除咗你話有啲宣傳多咗啲人嘅話，你仲要睇你自己有冇呢個能力，有冇呢個實力啊？係啦，其實一試便知龍與鳳，第一次、第二次、第三俾你呃，第四次我都覺得唔 work 嗰時，我會唔會再揾你？我亦都唔會介紹其他人嚟咯，係嘛？所以都好講本身嗰個人做嘢究竟得唔得？因為你講身心靈其實好廣泛嘅，究竟個範疇身心靈係邊一樣咧？係咪牽涉嘅嘢都好多噶嘛？不過咧，啱啱你講起呢個實體，冇實體嘅鋪，我淨係諗起而家喺某個地方咧，咪好興嗰啲預製食品嘅。咁我真係見到咧，當然我段片我唔知佢係特登拍為拍而拍定點樣啦。但係嗰段片就係講緊一個喺做嗰啲外賣平台嗰啲送外賣嗰啲咧，步兵咧。咁佢話其實而家好多真係所謂外賣鋪咧，其實佢哋係冇實體店嚟，係啊，可能係佢係想一個人嘅屋企去攞呢個外賣，再送俾人。咁佢哋就係有好多預製食品啦，唔同味啦，無菜扣肉啊、咖喱牛腩啊嗰啲咁樣啦。咁佢哋又有個飯底，係啦，跟住咧用個熱水浸好晒嗰啲唔同嘅餸啊。呢一台客要無菜扣肉啊，剪開佢倒落去，外賣搞掂咁樣咯，就係咁啦。咁就完成咗一個外賣，等人嚟攞。咁其實啱啱大家都提到實體店呢樣嘢啦，咁 Mandy 咁啱又講開身心靈，咁啱我哋咧在咗呢間房又有幾位嘅朋友真係開咗一間實體店啦，咁一間係身心靈啦，另一間係為咗去追夢而開嘅。咁我哋都想知你哋開初開實體店嘅諗法啦，點解會有一間鋪頭啦，同埋都想知道最實在嘅就係筆錢係點樣咧？你哋係已經儲咗一筆 OK 啦，呢一筆錢其實耗咗俾佢都唔緊要，定係一半啦，一半儲咗，另一半就係繼續營運嘅時候再儲翻咧咁樣咯。好，邊個？等我嚟答啦。好啦，首先就真係好唏噓，望下個天先，跟住望個地下，翻嚟啦你翻嚟啦你。我話俾你聽，我只係一個清潔阿姐，好落寞地係失蹤於一個，跟住咧有個白白痴痴嘅失業嘅女人走埋嚟，喂，有冇夢啊？有啊，咁不如追下夢啊？點啊？冇錢喎，是但啊，冇錢都去追夢。咁你又啱，咁但係要攞幾多銀兩出嚟先？跟住就我哋死拆爛拆，係咪每人15蚊啊？你係咪諗少咗啊？我唔15萬啊，定15萬？我唔知啊，我都唔記得，我都唔記得幾多錢。總之其實我哋真係計到最盡，攞最低消費，夠交租，揾個地鋪。我哋係樓上鋪嘅，揾咗個地方租啦。咁但係真係所有資金掹掹緊，我哋計得好盡嘅。咁但係捱到而家咧，真係一啲都唔容易。嗰條傻婆咧，到而家都未有工返，繼續咧喺度熬緊，不停喺度整產品，捱咗2年啦，我哋都仲未有糧出嘅，其實好陰功。但係就係呢個夢想咯，即係其實我哋唔心息咯，即係總之我哋個租去到最尾，而係我哋而家租嘅地方啦，應該係去到出年係咪啊？我哋嘅約心啊，接近啦，接近出年啦。如果去到出年，我哋都冇乜起色。總之我哋試過咯，我哋盡咗個能力，咁接咪接咯。但係我唔會因為呢個時間我哋真係冇生意或者唔得，或者特登再將個價錢再調低，因為我哋本身個價錢唔係高嘅，亦都唔想做某啲嘢嘅手法欺詐啲客人啦。我哋覺得，咁我哋盡量咧唔係盡量嘅，我哋係要俾一個咧。係一個好嘅 service 俾人咯，但係人哋嚟唔嚟就一件事咯。但係總之每一個客嚟到我哋身邊咧，我哋都盡我哋能力去做嘅。咁但係
真係我哋冇乜資金嘅，係啦。嗰時我又係失業中，又係冇嘢做，我哋用僅存些少嘅資金啦，跟住咧就兩個就膽粗粗走去追個夢，自己學咗少少嘅伎倆啦，叫做係身心靈嘅，可能頌缽啦、實 cam 啊，一啲嘅能量治療嗰啲，咁就覺得啊，見個個出嚟開店幾好啊，不如自己又試下創下業得唔得啦？咁原來真係好危險嘅，唔係唔叫人哋創業，但係有啲嘢咧就真係要計算好嘅。但我哋都還好咯，我哋啱啱開鋪嗰陣時咧，即係我同阿森華自己啲屋企啊、啲朋友啊，都嚟支持我哋嘅。咁起碼咧，我哋頭嗰6個月咧，我哋叫做咧係可以揾到半年嘅租金咯，真係嘅半年租金嘅，我哋都叫做好彩嘅，因為我哋真係資金唔多時，你要交租噶嘛。咁同埋我哋整一啲嘅產品出嚟，我哋都要入貨要俾錢噶嘛。咁嗰下其實好問水嘅，我哋真係嗰幾個月係完全零收入，乜 Q 都冇，但係就捱過咗大概半年度咧，差唔多，我死啦！下個月交埋租冇晒錢咯喎，清倉噶咯喎，咁跟住好彩就開始咧，就嗰2個月又有翻啲生意喺度嘅，又係夠我哋交租咯，叫做 keep 住一路夠交租咯，係啦，咁。一啲都唔容易㗎，但係你中間係要堅持咯。咁我都同森埋，我哋兩個都傾過嘅。去到咁啦，如果真係完全係冇啦，交租交唔到，我哋可以捱幾耐？我哋願唔願意繼續落去先？咁我哋傾到去到咁嗰時，交俾森埋講咯。交俾我講啲咩？咪繼續做咯，而家咪做緊咯。不過唔係嘅，其實我好想講一件事嘅。當做身心靈嘅行業咧，我相信好多人都會遇到呢個情況，就係。其實咧，聽人講啦，如果你行啱條路，其實應該對應你嘅客人係會出現。點解都仲未出現呢？係我做漏咗啲乜，做少咗啲乜，係咩原因呢？但係如果你問我呢，我嘅感受就係，其實喺呢1-2年啦嘅感受，唔係個宇宙唔去 support 你，係佢俾咗一個好好嘅時間你去理解你自己可以真正點樣去幫人。等你去裝備好自己，所以我好感恩就係話，從來我個租都一定係夠交。呢樣係我好明顯睇得到嘅嘢嚟嘅。原來當你做好準備，你真係知道自己應該要做啲乜嘢嘅時候，要對應你嘅人就會真係慢慢開始出現咯。呢個係我最大嘅感受咯。講得好好啊！咦？但我又想問一問翻阿 Jo 同阿 CY 啦。你哋好似都同朋友開咗間公司嘅喎，但係實體店定係點㗎？你哋？我哋係網上店，零成本嘅，可以話係零成本咯，係啦，係啦。咁就當初其實都係諗住，柴娃娃不如試下啦咁樣。咁但係雖然我哋又唔係話真係有。即係其實有少少客都係啲 friend and friend 咁樣嘅，咁唔係話好多，同埋我哋都真係有少少懶得出 post 嘅，好多時都咁樣，咁可能曝光率唔係好多啦。咁你知社交媒體啲嘢好快就唔見咗咁樣，係啦。咁但係好開心係賺咗嘅嘢啫，可以同個朋友一齊去有同一個喜好啦，去完成自己想做嘅嘢。同埋喺當中我哋一齊成長啦，同埋令我最開心係大家真係好坦誠去講咯，表達溝通。因為其實本身未係開呢個公司嘅時候，之前其實我哋可能係好朋友咁樣，可能1個月見1-2次咁樣。咁同埋我好記得我朋友講咗一樣嘢，就係本身帶佢行身心靈呢樣嘢，或者玩身心靈呢樣嘢，嗰兩公婆咧突然間病咗一場大病，佢冇咗個支柱，突然間係兩公婆，咁佢就話其實佢好驚嘅，即係因為嗰兩公婆對佢嘅支援係好大咁樣啦。咁突然間真係宇宙好巧合，就係我哋兩個出現咗。就話喂，我哋玩緊依樣嘢喎，跟住好開心，佢就當佢嗰兩公婆佢失去，即係
唔係即係冇咗嗰個支援，然後我同 CY 出現咗咯，所以我哋就不如我哋就3個點樣都好啦，開咗個 IG 先啦。咁我哋一行就所有嘢都會行噶啦嘛，咁樣係啊。咁 CY 補充。好咁都分享下啦。我哋今年嘅新年都3個一齊去咗擺咗個市集啦。咁當中亦都有啲抽牌或者係 read 啲Akashic Record 嘅服務啦。咁喺過程咧，其實因為我自己份工本身係對人，不過就對小朋友多嘅。咁變咗真係咁樣1對1去對一個成年人咧，其實都會有啲緊張嘅，係啦。特別係根本佢行唔到埋嚟真係俾錢你嘅喎，俾錢你間公司，你要提供呢個service 嘅喎。咁你即係自己都會平時就咁自己抽牌或者幫朋友抽牌諸如此類，咁你梗係blah blah blah啦。咁但係去到嗰一刻，其實你自己會唔會懷疑嘅？嗰個叫做好想講嗰啲嘢係幫到人，係啦，咁樣咯，即係緊張嘅係有少少嘅。咁同埋係咯，都係嗰句啦，你都好想真係展現到自己嘅嘢去幫人。咁就同你平時抽完張牌啊，或者goalkeeper 巴拉巴拉電花龍鳳吹一大輪，咁其實係有分別嘅咁樣咯。呢個係去擺市集嗰日嘅少少嘅體會。我又想問下咧，我知阿 Mandy 啦，Mandy 最近都有間公司咧叫做藏寶洞，有幫人抽開卡同埋拍開片嘅喎，不如你又分享下？哦，好啊。咁咧，其實我而家咧就我都係喺 YouTube 拍呢一個嘅大眾占卜影片嘅。咁因為其實我會覺得好多嘅人都係睇 YouTube 嘅大眾占卜去揾自己覺得有 feel 嘅老師嘅。咁我之前都係咁樣去揾到我教我嘅塔羅老師啦。咁所以我就試下從呢個方向發展。咁但係我 so far 我都淨係拍咗2條嘅啫。咁同埋我會覺得你拍大眾占卜影片咧係好考你嘅嗰個口才，因為你係要不斷 keep 住去講啦，唔可以停啦，又要言之有物啦。even 我本身算係多嘢講嘅人，我都覺得係有壓力嘅，係啦。咁所以就係咯，近排就發展緊呢一個方面咯。咁但係你話其他嘅身心靈嘅 job 我有冇接呢？其實我又未嘅，我真係未正式好叫做拋個身出嚟嘅，因為我會覺得自己我係未係好有自信啊，因為我係有少少驚去面對人群嘅，所以我通常都係夾埋啲 friend 咁樣一齊出去柴娃娃呢，我就會舒服啲咯。咁所以我諗下，其實拍大眾占卜影片對我嚟講，可能都係一個比較舒服嘅開始咯，即係唔使一下子就拋個身出嚟去見人，係咯，即係呢一個就係我呢段時間嘅一啲嘅感悟咁樣咯。咁但係啲人有冇啲 feedback 俾翻你㗎？都有嘅，都會講話好精準啦。但係我自己都會覺得，因為冇所謂嘅精唔精準，因為你都係嗰刻個能量 click 到，就證明你需要聽咯。咁同埋我會覺得係好多配套上嘅嘢咧，係真係要去配合你條片咯。即係譬如你要嗰啲background music 咧，又要去 subscribe 一啲網站去揾一啲合適嘅音樂啦，跟住又要買器材啦嗰啲，咁其實都係一筆嘅資金嚟嘅。雖然我本身都有嗰啲器材喺度噶啦，咁但係其實如果你話想要一個好靚嘅效果咧，就算係拍大眾占卜影片都好咧，都係需要投放一啲資源喺上邊。咁都幾好啊！咁阿羅漢果咧，羅漢果嗱，我知道咧，你都有涉獵身心靈嘅嘢啦。雖然你正職就唔係啦，咁但係咧，你又有咖啡檔㗎喎。
而你咖啡檔又牽涉少少身心靈㗎喎。係啊，咁又要講翻喺2年前，咁我就遇到一個裁員啦。咁喺嗰段時間，自己都迷茫嘅。咁但係呢，就係喺呢個時間因緣際會啦，咁就喺中環嘅利源東街嗰度有一個地方可以俾我租到去做一啲嘢啦。咁當時其實我即係都有另外一個身份，其實我都係一個咖啡師嚟嘅。咁當一刻我就會諗到，喺中環呢個鬧市裏邊嘅一個鐵皮檔，如果我可以做到咖啡，好似都幾反傳統嘅一件事喎。咁所以就好快就立咗個決心，就去呢個地方嗰度開一個咖啡檔啦，就唔係咖啡店啦。咁嗰度就真係喺條橫街嘅一個鐵皮檔，細細地，真係幾十尺咁樣去開始咗自己個夢想咯。咁喺嗰度就用最簡單嘅手沖咖啡方式去做呢個產品啦。咁又有個機會咧，俾我同我朋友去合作做呢個咖啡嘅事業嘅。咁我朋友佢就係興趣就係炒豆啦，咁我興趣就係飲咖啡啦。咁所以就喺呢個少少嘅咖啡檔，我哋嘅理念就係將一啲最好嘅品質嘅咖啡，用一個最親民嘅價錢俾大家享用咯。希望大家都知道，其實咖啡係唔需要真係好花費太多先至可以係一個享受，而係簡簡單單喺 office 花15分鐘都可以有一個休息嘅時間，俾自己一個好好嘅叉電嘅機會啦。咁以至到我中間一路學身心靈嘅課程啦，咁亦都將一啲概念上，譬如靜心啊，點樣去集中觀察自己當下嘅一啲技巧咧，融入去呢個手沖咖啡嘅當中咧，咁一路去同我嘅客人去分享啦。咁直到近期，我就有另一個項目，就係喺呢個咖啡檔嗰度咧，就會做一個叫做解憂咖啡座。咁就會係客人嚟到去同我買一杯咖啡啦。咁我就會同佢喺傾談當中咧去令佢覺察到自己究竟係個狀態係點啦，或者係佢點樣可以去享受當下呢一杯咖啡，而令到自己可以有一個靜心嘅效果咁樣咯。幾好喎。咁嚟緊仲有冇啲咩發展嘅你？嚟緊個發展，其實我之前都完成咗一個阿卡西靈魂閱讀嘅課程嘅，咁我都會再朝向呢個方向繼續發展落去咯。好好，交翻俾森華你啦，有咩補充啊你？等陣先，你突然間嚟，我真係完全 get 唔到啦。我有嘢問阿羅漢果喎，咁你有冇意欲係想真係一個樓上實體店，真係做一個即係少少地解憂咖啡室，又做埋身心靈嗰樣嘢咧？有冇呢個諗法咁樣？喺而家或者之前嘅時候？之前都曾經有諗過，會唔會真係由呢個
幾十尺嘅咖啡檔，真係正正式去開一間咖啡店呢，可能百零尺。咁但係其實自己都計過個成本啊，各樣嘢啊，其實都唔係咁容易咯。所以反而我有少少似叫做打遊擊啊，咁或者可能我就會參加好多唔同嘅市集啦，咁將我依樣嘢去港九新界唔同地方咁樣去做，可能就會更加自由啲，同埋接觸客源嘅方式或者地方會更加多咯。俾個機會我等緊你開，我都係。俾個機會你介紹下你個 Akashic Record 嚟講，其實你係睇到人大部分嘅乜嘢咧？專長。我個 Akashic Record 專長就可以講係睇到對方當刻佢所受到嘅困境啦，或者困擾嘅原因係咩啦？點解有呢個因啦，會導致到佢有呢個果咁樣啦？最主要就係可以令到按住佢可以睇得清，即係知道自己嗰個前因後果係點樣發生嘅。好多謝晒。係咁總結嚟講咧，追尋自己夢想咧，就真係叫做大有大做，細有細做啦。如果咧資金有限，咁你都可以開 IG shop 網店，或者係要拍片。咁真係有一大嚿錢嘅，真係鼓勵大家去追夢。講得非常之好啊，思華。但係我都仲想補充一下啦。通常咧，我哋初咧追夢嗰陣時咧，我哋就雄心壯志嘅，就諗所有嘢都好美好，就好似拍拖咁，啱啱有段感情喺埋身邊喎，好開心，好雀躍啦，係咪？但係中間咧都係鬧下交㗎啦，梗係有啲小風波出現。咁其實做生意咧，中間都會有呢啲情況出現嘅喎。咁咧唔好因為嗌交分手唔見你。喂，做生意唔可以突然間話做就做，話唔做就唔做噶嘛。咁我哋都要思前想後嘅，就千祈咧唔好俾咧戀愛上腦咧，就搞到自己天昏地暗。我哋都要抽離翻去睇翻件事個問題核心喺邊，然後慢慢去解決咯。即係其實所有嘢我哋都要有時要冷靜些少嘅，係要有股衝勁，有股熱誠去創業嘅，但係就唔好諗埋一邊咯，都有問題嚟到嗰時就係咁縮咯。我哋要勇於去解答，面對困難，我哋先至能夠真真正正咧係追到我哋嘅夢咯，先能夠圓滿咯。非常之好，我覺得。瞓晒覺啦，大家加油，追夢。你追咗夢未啊？森麻頭先追咩夢啊？我成日都追緊啦，我追咗。最近有套戲叫《屬夢》喎，係咪叫《屬夢》嗰個？好似係喎，我好似今日最近有套戲係叫《屬夢》，係嘛？係啊，我追咗2年啦，追咗2年啊，係啊，即係我奉勸各位一定要足夠嘅資金，你先好走嚟追夢。完。好啦，咁如果咧你係喺夜晚聽我哋呢個節目咧，咁聽完我哋講追夢咧，咁啊祝大家發個好夢啦！咁啊，中意我哋呢個 channel 咧，唔記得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啦。係朝早就得，拜拜啦，拜拜。